啦，我哋玩不要淘汰啦。各位粉絲，你哋見過我哋會玩不要淘汰未？好多人都一定會玩過啦。你尤其是睇過有咁不斷啦，你一定會知嘅。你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仲整我啊！你仲整我個遊戲啊？嚇！你又唔俾我？你已經來過添啊！拍攝緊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有一個差嘅人啦，冇嘢啦。其實佢其實每個人都係虛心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可以踏落去嘅，踏足佢唔想去，等陣啦會實心嘅，有機會。唔好睇我部機頭先，我玩啊！你玩咗咁多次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忍唔住啊你。如果佢，我陣間就會將你個女。係冇嘢啦，繼續啦，我哋繼續玩㗎喎。點解？呢個係隱形點嚟嘅，仲有咧，我哋會攞到襟章㗎，我哋為OK啊！我哋係咩隊？藍隊 ，yes 係藍隊。呢個頭啊，我唔中意你藍隊啊，我你紅隊添啊，再藍隊揼你啊！OK 啦，呢度有，好啦，好啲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出翻去先。係啦，踢波，踢唔到。OK 啦，我哋就會去對，唔係雪糕嗰度先，我先睇一下。娛樂室，等陣。呢個你會知㗎，我哋玩過啦。有咁不見一定玩過啦 ，OK？ 我肯定知啦，冇再講啦，大佬，我唔聽你啲嘢㗎。3、2、1，go！咁簡單，我幫你啦。有。哎呀！你都唔識嘅，唔使碰牆嘅。好難有啲，好多人都唔得啊！其實呢個。我幫你啊！唔使幫啊！你唔識玩就唔使玩。如果你想玩，你要同我。哎呀！你肯定得㗎，同你講。有一個啦，我哋藍隊有一個啦，成功啦！係啊，好幸運啊！佢真係好幸運啊！其實全部人都卡喺呢一度位啊！藍隊贏，藍隊贏，藍隊輸，藍隊輸。唔好聽佢講嘢 ，OK？ 繼續加油！你仲加油 ？OK 啊，到時你紅隊，我係藍隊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有一個。佢咧，佢喺度話緊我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佢冇意思都冇用嘅。粉絲們啊，你唔好再聽佢講嘢 ，OK？你去隔離嗰邊啦，我就去嗰度啦。你唔好聽我講啦。你去隔離嗰邊啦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原來你咁影到響度啦。我都冇。係啦，我哋咧就要去到全部都係你事啊！娛樂室嗱，我哋唔會俾人淘汰噶。因為有個遊子先生啦，佢其實要有一個襟章嘅，喺呢度入去，跟住再食翻上嚟啦，一定會有一個襟章嘅，係一定嘅，因為開過啦嘛。打開，我哋睇過嘛。I bought a fire, my head was racist. OK 啦，有一個皮筋頭，我哋唔會揀佢，因為有咁不斷比較中意皮筋頭。我哋就揀呢個靚妹，呢個靚妹好啲。好啦，我哋有兩個靚妹，好醜佢哋啊！係邊個？左靚妹，啱啦，左靚妹輸咗啦！真嘅，跳係咪跳啊？仔！我哋有時間，我哋就會上去嘅，下一次。好啦，呢個你哋，
哦，真係有啲難嘅，其實呢個。一個男隊贏咗啊！我哋輸硬啦，睇嚟我哋要輸硬啦。睇下有2個啦，加油啊，男隊！睇都唔得啦。睇你個樣子都唔得。睇下你會講咩？一會我會打死你。就係你紅隊。就係你紅隊。OK， 我哋入呢度睇下先。啊，佢話淋嗰個頭啦，其實咧你入呢個室咧都會有襟章嘅，我記得嘅。係啦，你坐喺呢個位，上面有個燈，好恐怖咁，我哋就會揀一個臭靚妹。OK 啦，我哋咧，我咪應承咗同你哋會睇啦，俾你睇下我哋玩呢個咩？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幫你啦，又唔抵。你都唔得嘅，我得㗎，要好難㗎。好啦，唔，其實我已經得嘅，上次試過一次。有，如果咧你係贏咗嘅同學，贏咗嘅玩家，係啊，我講出咗同學。而家同學嘅話，佢早就已經去即係話拉屎啊，啤啤。我哋等陣會，我睇下先有咩好嘅先。OK 啦，啊，下一輪先。啊，玻璃橋其實都有啲難。邊個大膽衝過去？佢哋好大膽啊！冇人啦！佢好大個膽子啊！你試下啦。唔得，死啦一定！我哋兩個唔係男隊咩？應該會變咗1-2啊，唔係2-1咩？喂！2-2啊！哎呀！加油啊！佢計嗰個啊，其實係加油努力，加油努力。錯，唔到，做唔到。哪個？有。耶！男隊贏咗。原來佢呢個係要你死先可以贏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佢叫你死咗先贏得㗎，喂呀！鏟死邊個咧？答案係當然係鏟死紙人啦。我唔係愛打你先。
Because secret is really amazing. You get past it, but you don't believe it. Oh,消除咗呢個靚妹先啦，去炒咗佢。Oh my god！ 上咗去啦，邊個話我上唔到去啊？咧，我哋上咗去啦。我食杯麵啊！咩啊？我食杯麵啊！我哋上咗去啦。係你。我買咗杯麵出嚟啦！你我個杯麵到咗啦。食唔食啊？你哋想唔想摸下個杯麵啊？我個杯麵係咁樣嘅。唔好理佢。其實我哋係唔係賣緊嘢嘅時候啊？我哋呢度唔係街市啊，我哋到時會去拍附近嘅街市啊。你自己再食啦。我調個辣醬俾你食啊！唉，好啦，你繼續啦。唉，搞咩整啊？我第一次玩呢個小遊戲，我第一次玩嘅完完全全係，希望有人死啦！快出！有人死都冇辦法㗎。我呢個係技巧嚟喎，呢個係考你跌咗落去你就死啦。我食麵先啦，我唔理你啦。就好近啦，好危險啊！佢原來要得咗免疫力啦！哎呀，佢贏咗係對啦！哎呀，咁咪死啊！買下先啦。你嘥埋面啲錢。我就睇下，冇嘢啦，好煩啊！佢呢個位。OK， 我就去翻 Uber 先啦。我整個辣味嘢，你食唔食？係啊。我買嚟咗啦，你又唔食。我掉咗你個。世界的花很美呀！世界的花超美呀！我掉咗你杯。美呀！好味好味嘅拉麵，好味拉麵，快啲！試下有可能。唔好意思，我哋輸咗啦。係啦，我哋個片就快結束啦。Oh my god！ Hello， 我就係最想失去嘅就係呢個臭皮筋頭。我就出翻去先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影片已經結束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會講聲拜拜。